好 ，hello， 咁多位同學，大家好啊！咁啊，今次好多我係關 Sir 啦。咁今次好多謝領袖學院咧，就喺呢個疫情嘅期間咧，都揾到我哋一班嘅老師咧嚟到同咁多位同學咧做少少嘅教學分享咁樣。咁啊，今次咧其實係一啲關於經濟科嘅題目嚟嘅。咁啊，首先同大家講下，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呢排好多人都去搶口罩啦。咁啊，如果大家睇下新聞或者睇下而家呢個畫面呢張圖咧，都見到係早幾日嘅啫，就見到有個師奶咧咁就買口罩，但係中間就俾人攔途截劫咁樣，咁啊好似感覺上咧，而家口罩咧仲值錢過黃金咁樣。咁啊，如果大家留意到呢個現象嘅時候咧，大家都覺得有個好有趣嘅情況嘅，就係如果大家讀開經濟都發現，其實口罩而家係比以前咧係貴咗好多嘅，係講緊如果我好似尋日去落街望一望咧。一盒50個嘅口罩，不知名產地啦，不論係印尼又好，其他地方都好咧，講緊係賣緊380蚊，甚至400蚊一盒嘅。咁啊，除翻開咧，其實講緊係8蚊一個口罩，咁其實都幾誇張。但係咧，偏偏個價錢咧，講緊以往可能係5毫子或者1蚊一個嘅時候咧，大家都冇咁大嘅需求去買嘅，咁反而而家大家都明明白啦，咁疫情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嗰個需求更加之緊張啦咁樣。咁啊，價錢提升咗咁多，但係都係有好多人去買。咁呢個現象咧，亦都值得我哋去解釋一下。好，咁我哋翻到嚟之後咧，做翻一個最基本嘅經濟學嘅分析先。咁其實價格係點樣釐定嘅咧？咁樣價格呢樣嘢。咁其實如果跟翻我哋最簡單嘅諗法，其實就係透過兩樣嘢咁才決定嘅。一個咧就係需求，咁啊分別嚟自需求咯，同埋供應。好啦，咁啊大家喺呢個時候咧都慢慢有個初步嘅概念啦。啊，咁如果好簡單啫，咁如果需求去增加嘅話，咁個價錢咧就會上升啦，多咗人買嘛，又多咗去競爭，大家都願意付出更加多嘅代價咧，係去買呢樣嘢。咁但係如果相對地，如果個供應係下降嘅話咧，個價錢又會點樣咧？個價錢都會上升嘅喎。咦？咁啊，係咪同而家嘅情況有啲相似咧？咁樣？因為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咧？而家個情況就係話，大家都好想要口罩喎。點解？因為大家知道可以喺呢個抗疫嘅情況上面保護到自己嘛。咁但係點解供應又少咗咧？咁可能大家都又會留意到新聞就係話，其實世界各地咧好多地方咧都有呢個疫症啦，特別係講緊香港周遭嘅地方，可能係中國大陸啊、日本啊。甚至去到菲律賓都有呢個疫症嘅發生，咁所有地方人口嘅密集地方咧，佢都要去有口罩去供應，咁所以咧變相供應就得咁多時候，可能佢哋會供應咗俾其他地方，就冇供應到俾香港，咁相對地香港對口罩嘅供應咧就會少咗啦。好啦，咁其實做咗個好簡單嘅供需分析嘅啫，咁其實就可以見到，如果我哋定咗個情況係咁樣的話，咁即係話我哋嘅需求咧。本來就咁多啊 ，D 零就係本來嘅需求，咁但係因為而家有疫症啊嘛，疫症咧咁啊令到個需求咧就褪咗出去啦，就去咗 D 一，增加咗好多好多。咁就算咧本身個供應係唔變底下咧，咁其實咧佢都會價錢咧都本身已經係上升咗，不過咧而家再加多一樣嘢就係個供應咧都係減少埋添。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由原本嘅工人價格，我哋又見到綠色筆嗰度啦，本來係 P 零咁多錢，其實而家就會去到藍色筆嗰度，就變咗 P 一咁多錢，咁啊上升咗好多。嗱，交易量係咪真係會上升咧？咁呢個都要睇翻兩者之間嘅增加同埋減少幅度，咁呢樣嘢就真係要有一個實際數字，我哋先可以判決到。不過咧都幾肯定，如果呢兩個情況都發生嘅話咧，個價錢肯定係會上升。好啦，咁啊，再講多少少另一個議題啦。咁啊，另一個議題咧就係、是、咁大家都如果係中四級嘅同學咧，應該開始或者其實已經學咗啦。咁同大家小温小書就係一個需求彈性嘅問題。咁
咁啊需求彈性係乜嘢咧？咁樣嗱，其實咧，如果我去理解咧，或者用一個簡單啲嘅表述咧，就係、是、一個係一個反應嚟嘅，係一個反應嚟嘅。咁係咩反應咧？其實就係一個對價格改變嘅反應嚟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喺度加翻少少，就係、是、對價格改變嘅反應。咁咩叫對價格改變嘅反應咧？就例如，我成日都有一個好簡單的例子教我啲學生嘅。咁你記住咧，就有一個人咧，就係、是、師奶嚟嘅，一個家庭主婦啊，個家庭主婦啦嚇。咁啊，家庭主婦最中意做嘅行為係乜嘢咧？就係、是、格價。我好中意去到一啲鋪頭裏面咧，咁啊格價，咁啊呢間可能係叫做，可能係叫做 X Y 二 set 嘅 supermarket 啦，咁樣咁啊 supermarket 咁樣，係啦，咁啊好中意呢個格價嘅，咁啊格價嘅時候咧，我就中意貨比三家噶咯。咁我發現 A supermarket 咧就係平過 B supermarket 少少嘅，咁可能咧對於家庭主婦嚟講咧，佢就會一窩蜂咧就會去咗呢個 B supermarket 嗰度去購買，因為佢哋覺得啊價錢平咗喎咁樣，咁佢就買多好多。或者咧其實或者唔使格價嘅，或者用另一個你情況去解釋啦。同一件貨品，即係一件貨品啦，對於呢個家庭主婦嚟講，佢可能平咗少少咧，佢就會買多啲，即係可能阿媽成日都話啦，特價咁買多少少啦。咁但係如果嗰期冇特價，即係變相其實係一種相對地一種加咗價咧，佢哋即刻買少好多。咁佢哋對價格反應咧係好大嘅，即係佢哋對咁啊呢班人咧就係對價格反應啦。如果我哋用翻啲經濟學嘅術語咧，其實佢就係講緊佢哋嗰個需求彈性咧係高彈性。好啦，咁啊，咁咧而家講第一種人啦，咁啊，家庭主婦，咁講第二種人喎。啊，第二種人咧就係嗰種可能好。沉迷於某一種的物品的人，例如我是這個打個比喻啊，我是這個卡通片的卡通人物的 fans 來的啊，例如我很喜歡 Elsa 啊，咁啊咁啊，啲你知道啲小妹妹中意 Elsa 啊嘛，咁啊 Elsa 佢哋對 Elsa 咧，就算加咗價咧，佢哋個反應都係好低嘅，好中意買佢啲嘢嘅，即係好中意買佢哋啲嘢嘅，俾個心心佢，好中意買嗰個公仔嘅，啊，即係其實幾貴佢哋都會買嘅，不論個價錢好貴都好啦，佢哋都會買嘅。咁呢班人咧，其實就已經上咗癮嘅啦，基本上咧，我判斷佢哋冇得救噶啦。咁所以咧，呢班人咧，我哋就叫做對價格反應咧好細，幾貴都買。咁佢哋咧，佢哋嘅需求彈性咧，就低。咁啊，同一個情況咧，理解喺呢一個疫情裏邊咧，咁你可以比較，即係類比一個情況啫，就係你覺得家庭主婦對呢個價格嘅反應大，對口罩嘅價格反應大啊，定係醫護人員佢反應大啊？咁好明顯啦，定係醫護人員啦。咁點解？因為佢哋講緊係好多時都接觸到唔同嘅病人啦。咁佢哋需要多啲嘅防護去保障自己嘅安全。咁所以咧，佢哋嘅需求彈性咧，相對嚟比較細一啲，幾貴都要去買啊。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如果有能力嘅話，都可以去關心一下啲醫護人員啦，睇佢哋需唔需要多啲嘅資源啦咁樣。咁希望就係相關嘅部門都可以俾到足夠保護我哋嘅醫護人員，去保護香港市民嘅安全啦，同埋呢個健康啦。咁啊，今日咧其實
想講的呢兩個概念咧，都七七八八，都簡單同大家分享一下，或者係少少温書啦，都唔算係啲咩新嘢，咁大家都耳熟能詳。不過咧，有一個剩低嘅問題，好想問一下大家。好啦，咁啊，如果大家有出街留意一下呢、這個排隊買口罩或者買其他消毒用品嘅情況，你留意一下係邊啲嘅人，邊個年齡層嘅人係多去排隊？咁啊，再諗諗我哋可以用啲咩嘅經濟學嘅概念去解釋翻呢個現象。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呢、這個留言區嗰度啦，或者喺呢個 comments 嗰度留翻啲 comments， 咁啊話翻俾佢聽到咧，你睇法係點啦？咁最後咧就祝大家都可以身體健康啦，咁啊繼續努力去對抗呢個疫情啦。